咁啊，最後咧，仲有個環保署嘅信息帶俾大家，就係環保署提醒你，只要你停車熄匙，我哋呼吸嘅空氣就會好啲，你嘅荷包都可以慳多啲噶。好啦，我哋下一節嘅交通消息。嗱，冇錯啦，香港政府咧就提倡咧就停車熄匙嘅，但係咧就唔知點解有啲冚家產咧，佢睬撚你都傻噶。咁啊，話說喺2010年嘅9月12號啊，10點35分啊，嗱，你睇下呢架車呢度咧就係粉嶺碧峰路啊，粉嶺法院門外啊 KG5073啊，佢睬你都傻啊，佢一於閂埋門喺入邊嘆冷氣啊。嗱，呢架車咧佢就寫住香港海關噶，仲要寫住香港特別行政區政府租用啊，牛乸咁大隻招牌啊！呢啲啊叫做照保啊，車頭車尾車中間啊，等撚滿晒噶。佢等喺呢度做咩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喂，呢個海軍呢個 logo 唔係立亂用噶，大佬，喂，咁撚唔值錢噶吓？阿豬阿狗都可以搭呢個照保噶。喂，點解要擺照保啊？唉，呢啲嘢仲使講嘅。嗱，擺咗照保出嚟咧，嗰啲差人啊、咖啡啊、黑腳啊、交通啊，自動自覺俾面噶。喂，人情留一線啊，日後好相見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嗱，佢等正呢度咧，呢個咧就係的士上落客嘅地方嚟嘅。嗱，你睇下呢個的士，啊，都睇唔到前面有冇客，唉，掉頭走啊，怕咗你先怕米貴啊！喂，老友，喂，行前少少啊，喂，阻住個的士啊，喂，的士埋唔到站啊，點啊？乜爛嘢啊？啊！我呢車政府租咗噶嘛，睇唔撚到啊？你盲噶？屌你老母，海關啊嘛，你唔識字啊？搞撚錯啊！喂，老友，熄個鎖匙佢啊，好焗啊！乜撚嘢啊？我政府租咗噶，我呢架車，你睇唔撚到咩？啊！政府啊嘛，我海關噶，知唔知啊？我做緊嘢啊！喂，我哋係海關噶，睇唔到啊？盲噶，睇唔睇到我照保擺喺度咩？啊！嗱，咁咧就話說啊，嗱，呢架車咧就10點35分就開始喺度停，咁啊一路咧就停到11點03分啊。個司機位咧就冇人坐喺度噶。咁個司機喺邊度啊？哦，個司機咧原來就坐咗喺車中間嗰度，喺入邊打牙膠嘆冷氣啊！打牙膠嘆冷氣都冇你咁撚好氣啊！話夠知你的士埋唔撚埋到站啦！啊，總之呢架車呢，就海關租撚咗嘅，政府有，大撚把政府有，啊，大撚把有，我嘆冷氣，睬撚你都傻啊！影乜撚嘢相啊，靚仔？屌柒你啊！影乜撚嘢啊？啊，香港海關啊，睇唔睇到啊？乜撚嘢啊？乜撚嘢的士站啊？嗱，香港政府咧動用納稅人啲公帑租咗呢啲咁嘅車咧，就應該係為市民服務嘅，係唔應該為市民咧添煩添亂嘅。咁啊，附近啊大撚把車位嘅，佢都唔柒停啊，佢又唔撚捨得啊，停入政府合署要俾錢啊嘛，佢係要停撚正個的士站嗰度啊，睬撚你都傻啊！